揮手的一片時，某某出生。媽媽給寶寶奉上這一生，頭一吻，開端之後或晴或暗，怎麼走就像連續劇也欠缺安穩，或者轉折佔太多遺忘，怎擁抱你，或者勇敢偏已斷氣，情人們一呼一吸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仍想將你我這麼演得更理想，如能重修好一生，不要再想，在一刻誰亦要退下場，多得你在場，多得我在場，呼吸太無常。唔該，你唔好煩住我。美事，美事。美事，你點啊？好痛啊！小心啲啊！坐。點解你邊度痛？我幫你 check 下。胸椎痛。攞咁啊！你有冇發燒啊？冇發燒，冇發炎，由胸椎痛到落兩邊肋骨、腳臂。美雪啊，唔使擔心啊，我冇嘢噶啦。你隻腳係咪有事啊？你之前有冇跌過？有冇撞傷過？冇啊，你唔好亂估啦。我哋成日做嘢，又成日企喎，梗係腰骨痛啦。你痛嘅位置咁高，一定唔係腰骨痛咁簡單，亦都唔係椎間盤突出。你胸椎係咪有事啊？我真係冇嘢咧。你話俾我聽啦，咪我唔知點幫你啊！你幫我唔到㗎。你真係有病，係好嚴重嘅病。你唔好再問啦。你望住我啊！你到底係乜嘢病啊？你唔好再隱瞞我啦！唔係我唔認你做家姐㗎。我有內脊水腫瘤。係幾耐嘅事啊？你係咪因為呢個病，所以拒絕一件頭？唔係，唔係，咁即係我啦。唔係啊！呢樣又唔係，嗰樣又唔係，你根本就講緊大話啊！美雪啊，我對呢件頭冇晒感覺㗎啦，冇其他原因㗎。你點講我都唔會信你㗎啦！你唔好再喺度扮偉大啦！你以為你咁樣做就可以成全我同一件頭咩？我唔使你讓啊！美雪啊，你唔好亂估啦！你知唔知你咁樣做，只係再一次證明，無論醫術人品，你咩都叻過我，比我強，連一件頭揀你都唔揀我啊！咁我心好難受，你知唔知啊？江醫生，我好想知道點解洪美雪醫生會擅自同病人做心包穿刺咧？佢只係一個 basic trainee，究竟當時發生咗咩事咧？錢醫生，你當時喺現場嘅，你同大家解釋一下。尋日洪醫生喺 A&E 收到個新症，因為病人當時情況好危急。後嚟我同阿范醫生講到，已經即刻幫個病人做手術，而手術亦都好成功。病人而家喺 ICU， 情況穩定嘅。雖然係咁，但係病人家屬好唔滿意，話要追究到底喎。洪醫生咧去咗邊啊？我叫咗佢翻去休息下。發生咁大件事，今日呢個會點都應該出席。其實尋日個病人情況突變，洪醫生因為一心想救人，所以先會幫佢做心包穿刺，佢係逼不得已嘅咋。但係點知個病人中途佢咳咗一下，引致大量出血。其實事後洪醫生好內疚、好唔安樂㗎啦。我見咁樣，我就叫佢翻去休息下，同埋建議俾佢放幾日假休息，係咪啊，錢醫生？係啊，係我批准佢放假㗎。洪醫生只係經驗唔夠，我相信佢吸取今次嘅教訓之後，以後唔會再犯。係咯，冇醫生想病人出事，我諗洪醫生佢今次都盡晒力㗎啦。反正應該嘅，
不過唔係而家，佢應該翻嚟執埋啲手尾，出咗事唔見人，家屬問起，你叫我點講啊？就算而家叫佢翻嚟，佢情緒唔穩定，都好難做到適當嘅判斷。我驚到時會越搞越禍。錢醫生都講得有道理嘅，係啦。咁而家病人方面，我同其他同事都會密切留意病人嘅情況。我相信應該冇乜大礙，呢個禮拜都會轉到普通病房嘅。同埋我哋都會盡力向病人家屬解釋，希望佢會接納。喂，阿英啊，你學舞嗰度係咪叫玉蘭舞蹈學校啊？係啊，你唔係而家去咗啊嘛？哦，係啊，8點啊嘛，我喺門口啊。你梗係聽錯咗啦，我係話13號啊，唔係星期3啊。你唔早啲講嘅？係你冇聽清楚啫嘛。咁唔緊要啊，我13號再嚟。好，拜拜。你點解喺度㗎？應該係我問你，點解你會匿喺度？我爹哋媽咪喺度教跳舞㗎，我點解唔可以喺度？哦，原來呢度有咁大個嘅避難所，怪唔知有啲人可以一出事就咩都唔理，怕攞就走人啦。唔知係咪依家個 syllabus 改咗，我唔知咧。乜冇人教過你做醫生最大責任同操守係咩咁？你點可以咁唔負責任㗎？係啊，我係咁不負責、咁不知所謂㗎啦！明知道自己冇料，都夾硬幫我病人做急救，仲要唔理家姐感受，同佢爭男朋友，我咩都輸晒啦！你想我點啊？你逞強就係你唔啱，但你知唔知你自己最大嘅問題係乜嘢？就係你逃避緊責任啊！你出咗事咩都唔理，你連一句交代都冇，就抌低晒啲病人唔理，你要其他人幫你執手尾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爭啲醫死人啊！冇人咁蠢會再翻嚟俾我醫啊！係冇啊，冇啊，冇人再咁白痴，咁我翻去做乜嘢啊？即係你而家話俾我聽，你打算以後都唔做醫生，衰咗一次就認輸啊？係啊，我係咁渣咁冇用㗎啦！信我已經打好，你幫我俾多得簽。你而家算係咩態度？你連信你都唔自己攞翻去，枉你仲話中意一件頭，你連佢少少優點你都學唔到啊！一件頭佢俾人封刀半年，佢一句怨言都冇，枉魚仔仲咁幫你，佢做啲乜嘢啊？你估你而家喺地盤翻散工啊？可以翻一日唔翻一日，係魚仔死撐錢醫生先夾硬俾1個星期假你咋，係因為你係佢個妹啊，佢先咁幫你咋。你有冇當過佢係你家姐啊？佢哋個個都咁幫你、咁錫你、睇住你，但係我唔會咯，我亦都唔會幫你做跑腿啊！你做咩知我封信啊？既然你有時間寫信嘅，不如你就諗下你自己點樣做翻好你自己，同埋點樣補救啦！我啲嘢唔關你事啊！你嘅血含氧量同埋脈搏都好差，超聲波顯示你有心肌發大嘅問題，應該係心肌炎所引起嘅。你而家嘅心臟機能跌得好緊要。醫生啊，可唔可以快啲同佢再做多次手術啊？其實佢而家嘅心臟唔適宜再做手術㗎啦，唯一可以救到佢嘅係等候心臟移植。咁咪真係叫個仔等死？我知道器官捐贈唔係咁普遍，但係而家多咗好多有心人㗎啦，你哋大家千祈唔好絕望啊！我會盡量將你嘅名排喺名單上面嘅第1位，一有合適嘅心臟就會即刻同你做手術㗎啦。媽咪，醫生話我可以排第1㗎。我以前讀書我都未試過考第1嘅，我今次終於有機會可以做第1啦。仔啊，你撐住啊，仔！唔好喊。
收工啦，我送你翻去啦。唔使啦。做咩個樣咁嘅？係咪有病有咩唔妥啊？你放心啦，我嗰日仲未到。亂咁講嘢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今日收咗個證，呢個病人之前我哋同佢換過人工心瓣，我以為佢可以過翻啲正常人嘅生活，但係佢而家心肌炎，令到心臟機能好差，除非有得換心。要換心，咁機會真係微啲。每年肯捐心出嚟嘅人唔多，舊年全年只係得13宗，咁多年嚟有1/3嘅病人係等唔到而過身嘅。我呢個病人可能係其中一個，佢仲好後生，佢有好多理想，佢係好樂觀嘅。你做咩咁激動啫？係咪因為自己個病你感同身受啊？以前我會覺得真係救唔到就冇辦法，但係而家佢同我情況係唔同㗎。只要有人肯捐個心出嚟，佢就一定有得救。但係我個病，就算俾我做手術，俾我食藥，俾我化療，我最多可以延長多幾個月命。個病依然係冇得救。以前感冒都會死人嘅，而家醫學咁發達，我就唔信呢個病永遠都醫唔好。不如你諗下，你好返之後，有邊10件事你好想做嘅？10件事？我幫你記低佢，等你好返之後咧，我再拎翻俾你睇，等你逐件事完成。如果我真係有機會好返嘅話，第一件事，我要繼續做個好醫生。咁第二件事，我希望美雪可以快啲企返起身，佢絕對有潛質可以做一個好醫生。第三件事，我想要一隻狗仔，但因為敏感，阿爸一直都唔俾。讀醫之後就更加冇機會，所以一直冇時間。呢樣我去應承你，等你好返之後，我送隻狗仔俾你。第4件咧？第4件事，我想食多次聖誕大餐。等你好返之後，何止1次啊！我日日陪你食都得啊！但係最開心、最難忘嘅聖誕大餐，淨係得嗰一次。嗰次係我同阿爸同媽咪一家3口最後一次食聖誕大餐。我仲記得嗰一年，阿爸叫餐廳啲人喺蛋糕入邊放咗啲杏仁。佢話係瑞典嘅傳統喎，邊個食到杏仁呢，全年都會帶嚟好運。我就為咗食到啲杏仁，所以好奸咁，每嚿蛋糕都咬一啖，即係知佢哋個個都要食個口水味。雖然已經係好耐以前嘅事，但我全部都記得，因為真係好開心。我希望可以再同佢哋享受多次咁開心嘅聖誕大餐。唔知仲有冇機會？你媽咪嚟探我啊！你坐一陣啦，我斟杯茶俾你。哦，嚟探於姐。係啊，其實我今日嚟係有件事想問下你㗎。咩事啊？美雪呢幾日匿埋喺屋企，又唔返醫院，今朝仲執埋幾件衫話去旅行添。我驚唔知咩事，但係我又唔敢問佢喎，所以我諗住嚟問下你咯。冇錯，佢工作上邊係出咗少少問題，所以醫院批咗幾日假俾佢，等佢唞下。係咩事啊？嚴唔嚴重㗎？其實件事解決咗㗎啦，但係如果美雪唔想同你講嘅，我諗我唔方便講太多。咁美雪會唔會有事㗎？應該冇問題嘅，你唔使太擔心啦。子瑜，你最近好嗎？你瘦咗好多。你而家先嚟問候我啊？你呢句説話應該係20幾年前就同我講，但係你當日離開呢個屋企，你連望都冇望過我一眼。原來你仲介意呢件事啊？介意？由細到大，我都唔明白點解個個都有阿媽帶住返學，而我就偏偏冇。我唔開心，
我唔舒服，我身邊永遠只係得夭姐同埋阿爸陪住。我去睇醫生，醫生問我：你媽咪咧？我話我唔知啊。我做 houseman， 去到婦產科，見到好多 BB 都有媽咪錫，個個媽咪攬住自己嘅仔女，又攬又錫，當係寶咁唔捨得放手。但係我媽咪咧，我不斷問我自己，我到底做錯咗啲乜嘢？點解我媽可以咁狠心鬥低我唔理？小姐，你媽咪唔係咁嘅人嚟㗎，佢有嚟過，不過我唔俾佢入屋，我怕佢搞到你喊到唔收聲㗎啫。我唔係怪佢當年冇嚟睇過我，我只係覺得全世界嘅父母都可以為咗自己嘅仔女連命都唔要，但係點解我媽咪唔可以為咗我留低喺呢個屋企？到底你有啲咩咁驚、咁難受，一定要離開我？小姐，我真係唔想啊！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OK， 我哋試音樂，唔該 Miss。唔好意思。你成朝神不守舍咁嘅，你探完夭姐翻嚟就咁，係咪夭姐咩事啊？ 唔係夭姐啊，係子瑜啊。子瑜啊，可唔可以同你傾兩句？你媽咪嗰陣時有抑鬱症，唔係洪 uncle 話俾我知，我仲一直喺度錯怪緊媽咪。我真係唔知。 洪 uncle 話媽咪當年都唔知自己有病㗎，佢就覺得好唔開心，情緒好低落。即係你媽咪當年係因為有咗呢個病，所以同我提出離婚。當媽咪知道佢有 BB 之後，佢情緒更加唔穩定，佢甚至自殺。唉，已經好嚴重啦！點解我一啲都察覺唔到？點解我會咁疏忽嘅咧？真係。阿爸，你當年真係太忙啦！好彩有洪 uncle 救咗媽咪咋，佢帶佢去醫院，先發覺原來媽咪有抑鬱症啊！但係洪 uncle 真係好好，佢一路陪住媽咪，直至媽咪個病好返，而且佢仲願意照顧埋媽咪肚裏邊個 BB， 真係美雪。所以佢哋先會結婚，一齊生活到而家。原來一直以嚟，唔係媽咪唔要我哋，係我哋疏忽咗佢，冇了解到佢嘅感受，係我哋對佢唔住。好多年都冇上嚟呢度行過啦，呢度好多地方都唔同晒。嗰陣時，魚仔啱啱識行，我哋就帶佢上嚟呢度玩。跟住行下跌下，行下跌下咁，但係都要自己行喎，唔俾人扶喎。係佢唔肯俾我扶啫。但係你一伸手咋，佢即刻撲向你嗰度。由細到大，佢都係咁黐你嘅。你都唔知嗰陣時有幾咁妒忌你。嗰陣時我就一日到黑，淨係識得做嘢，翻到屋企就掛住個女，完全冇留意過你，連你有抑鬱症我都唔知道。阿爸，媽咪，坐啊！子瑜，
係咪有少少驚喜㗎嘛？我估唔到，我哋仲有機會一齊食飯。但係今日好耐㗎啦，我都好開心。媽咪啊，我一直以嚟誤會咗你咁多年，對你態度咁差，對唔住。過去嘢唔好再講啦，你唔再嬲我已經好心足。第日大把機會坐埋一齊食飯嘅，下次叫埋洪生同美雪啦。今日就我哋3個食住先。你唔介意㗎嘛？我梗係話好㗎。哇！今日食嘅嘢咧，同當年嘅聖誕大餐一樣喎。阿爸，係咪你專心安排㗎？晏啲嚟知啊。哇！嗱，我叫咗餐廳放咗1粒杏仁喺其中1件餅裏邊，睇下邊個又揀中嗰件餅嚟食咁幸運。你揀先。你唔係又想每件有一啖，跟住有人食你口水尾啊？都冇所謂啦，有邊個爹哋媽咪唔食個仔女口水尾啫？係啊。唉，算啦算啦，今次唔好咁奸啦，我就揀呢件啦。好，咁我就揀呢件啦。好，哎呀，邊個 lucky 先？一定係我。啊！幸運喺我度。啊，原來幸運之神去咗佢嗰度啊！我都話我好幸運㗎啦。本來咧就諗住買叮當糖俾你食㗎，你細個嗰陣最中意食㗎啦，每次食親嗰陣咧都咬到咯咯聲嘅。不過而家啲乜小食都唔知邊有得賣。嗰啲叮當糖好嘥功夫去整嘅，邊有人有咁嘅閒情整嚟賣啊？仲其實可以一家人一齊再食飯，我已經好滿足㗎啦，食咩都咁好味。好啦，送完媽咪翻屋企，到我哋翻屋企啦。嗯。誒，等我一陣。阿爸。你最中意食嘅叮當糖，你媽咪仲話唔知去邊度揾喎，咁都俾我撞到，快食啊！一咬嚟聽下，點樣噥噥聲，俾阿爸聽下。阿爸，多謝你。傻女嚟，哇！未食都咁感動啊！快啲食啦。嗯。哇！真係哥哥聲㗎喎，好 sweet 添。點解你會上嚟㗎？哦，我聽見你話今日唔舒服㗎嘛，咁我咪諗住買碗粥上嚟俾你食咯。你唔係唔歡迎我啊嘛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好擔心你啊！咦？你又話唔舒服嘅？點解食埋啲咁嘅嘢啊？其實我唔想同你食飯，就求其揾咗個理由推你。嚇！你唔想同我食飯？點解啊？我係咪講咗啲乜嘢你嬲咗我啊？唔係，係因為我中意自己一個人。咁多年嚟，我自己一個人食飯、行街、睇戲，而家突然之間多咗個人，又要等，又要就時間，我仲覺得唔自在啊！唔通一個人會開心多過兩個人？乜你唔想揾個伴，有啲開心與唔開心嘅嘢一齊分享下咩？係，有時我都會覺得悶，但係相對起多咗一個人煩惱，我情願自己一個人悶一陣，咪冇事咯。乜我哋兩個喺埋一齊，你好煩惱嘅咩？
都話咗唔係你嘅問題咯。其實我仲未諗清楚我同你之間嘅關係。話我哋係情侶，我又覺得唔係；話我哋係朋友，我又覺得唔止。但係你而家已經諗住要同我結婚，我會好驚㗎。兩個人喺埋一齊啊，咁梗係諗住以結婚為目標㗎啦。我唔覺得係咩問題喎。呢個就係問題。我唔明啊，點解兩個人喺埋一齊一定要為咗結婚，唔可以為咗開心咩？你咁樣講，即係唔想結婚啫。我唔知啊。咩話唔知喎？唔想咪想，咪唔想唔想咯。你點解一定要逼我揀呢？我唔係逼你啊，係咪我出現咗啲咩問題啫？如果係有嘅，咪攤咗出嚟講咯。我冇嘢想講。你咪唔想講，係唔肯講啫。我知你驚 hurt 到我啊嘛，你就嚟升職我知啊。而我仲係一個護士仔，職位你又高過我，人工你又多過我，我邊有本事照顧你啊？你嫌棄我係正常嘅。你唔好越講越離譜，理性啲好冇？以後我都唔會騷擾你嘅。喂，你想點啊？你想分手啊嘛？你講唔出口，咁咪我講咯。好，你想點就點啊！好攰啊！不如你沖涼先啦。外仔今日留咗啲餸，我去整翻熱，等你陣間沖涼出嚟食啊！我食咗嘢㗎啦，唔使啦。啊係啊，你份稅單仲未填啊？我擺喺度幾日都唔見你翻嚟，不如你陣間填埋佢，我聽日幫你寄啊！得㗎啦，呢啲嘢我自己搞啦。你究竟想點啊？明明大家住埋同一間屋，但係幾日都可以見唔到面，好似你有你住，我有我生活咁。再咁樣做夫妻，我覺得冇意思啊！咁你想點啊？我想我哋暫時分開下。莊醫生，咩事啊？我老婆話同我一齊冇意思，佢要分開啊！點會搞成咁㗎？明知故問啊！搞成咁係因為你啊！你仲懷疑我哋？唔係懷疑，事實係當日無論我點樣勸佢唔好要個 BB， 佢係都唔肯聽。但係你講幾句，佢聽晒你話。點解咁啊？係因為佢心裏邊仲有你啊！婉瑩以前喺未遇翻你之前，佢唔係咁樣㗎。我哋兩公婆感情好好，唔係咁樣㗎。點解到而家你都唔明白啊？搞成咁唔係因為我啊，係因為你自己。亂講，係你唔憤氣。娶婉瑩嗰個係我，你喺度搞事搞非，想破壞我哋兩公婆感情。我同阿瑩唔能夠喺埋一齊，唔係因為你。阿瑩係個好依賴嘅女仔。我記得嗰陣我仲係 houseman， 成日 on call 又要温書，佢成日怨我冇時間陪佢啊。所以就算冇你，我哋都會分開㗎。係你一直都懷疑我嬲你，搶咗女朋友，放唔低嗰個係你啊！你俾人搶咗個女朋友，你會咁易放得低？你會咁大方？我唔信。我俾啲你睇，你睇下。而家令我放唔低嘅，只有寫卡俾我嘅呢個女仔。魚仔，魚仔佢好有心思，每日都寫一張卡俾我。我由當初唔識珍惜，到而家可能再冇機會。真正令我放唔低嘅只有佢。我好後悔我錯過咗一個咁好嘅女仔。
阿瑩之所以響咗流產手術，唔係因為我開口，而係因為佢擔心，萬一佢有啲咩事，你會好傷心，你會剩翻一個人，佢擔心你，佢係因為你所以做流產手術㗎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唔想你學我咁，錯過咗先識後悔。你真係要執嘢走啊？我執咗好耐嘢，但我真係唔知執啲咩走。原來我根本都唔想走。有咁多火柴盒嘅。我見你中意草，開餐廳幫你攞埋。呢半年嚟，我都冇乜同你出去食飯，你一直有幫我 keep 起。老婆啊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！我為咗咁少嘅嘢同你冷戰咗咁耐，我真係戇居啊！你竟然為我做咁多嘢，我都唔識得欣賞你，我冇顧你感受，我唔識得珍惜你，對唔住啊，老婆！我以後都唔會咁戇居噶啦，我唔會咁小氣，我唔會諗埋一邊。你唔好走啦，嚇！我哋重新開始好唔好？唔好意思啊，我應該早啲去通知你嘅。我有內痔水腫瘤，當我知道有呢個病嘅時候，我都要啲時間去適應、去接受，所以我唔識點樣同大家講。通常面對重病，第一個反應都係唔接受，醫生都係人，唔會例外。多謝體諒。你而家個病咩情況？有啲咩治療方案咧？我會做手術，確定咗日子之後，我就會正式入紙請假。到時醫院嘅嘢就要你安排第二個人去做啦。醫院嘅工作你唔使咁擔心㗎啦，我哋班同事咁勁，一定應付到。不過你爹哋係神經外科專家，有佢睇住你，我都會放心啲。其實我阿爸仲未知我有呢個病㗎，你仲未同佢講？我未諗到點樣同佢講。老公，你今晚有食神啊？我買咗好多海鮮啊，有蝦有蟹，做你嘅摯愛蜆同埋聖子啊！喂，咁又想豉椒炒啊，定蒜蓉蒸啫嚇？我有同事喺度啊。Hello， 叫我魚仔啊。我太太 Phoebe 啊，范醫生。Hello。佢份人係咁㗎，成日都噼哩啪啦，講嘢好似機關槍咁，唔停嘅熟間間。喂，咁我唔阻你哋啦，出發先。喂，老婆，你買咗咁多海鮮邊食得晒啊？個魚仔，今晚嚟我屋企幫我手消滅佢。唔好啦，點好意思阻你兩公婆撐台腳啊？哎呀，台腳成日都有一撐㗎啦，多個人熱鬧啲啊嘛，一齊啊！係咯。好啊，咁我唔客氣啦。哇，咁多餸嘅！唉，唔好客氣啊，嚟。OK。食下。你唔好淨係嫁俾我，你嫁俾老婆啊嘛。佢有紅斑狼瘡症咧，要食得清淡啲嘅。嚟食多啲。你隨便食啦，唔使理我㗎，我慣咗㗎啦。佢知我中意食海鮮啊，成日買嚟整俾我食嘅。佢話見到我食得開心咧，佢就開心喎。你睇下 Phoebe 對你幾好啊？佢話中意見到我笑嘛，我唔氹得佢開心啲啊，我又點笑得出先得㗎？嗰陣我仲係做緊 higher trainee 啊！有一日咧，我喺醫院見到有個病人入嚟，佢又水腫咧，又發燒啦，全身啲關節又痛咗個呀呀聲，但係依然咧仲係好好笑容。成間病房啊，得佢一個唯一識得笑嘅咋，所以我對佢好有好感，覺得呢個女仔好特別。後嚟佢好返出院咧，我就開始同佢拍拖啦。不過佢唔係一開始就肯接受我嘅喎。哇！你堂堂一個大醫生啊！我個病情又咁反覆，日常生活咧又唔曬得又唔攰得，食嘢又麻煩喎，仲可能隨時會死添啊！唉，同我咁嘅人一齊啊，又點會開心先得㗎？有病嘅人唔一定唔開心㗎，健康嘅人亦都未必一定會開心㗎。你都有病啊，你咪成日都笑笑口。
我記得有一次啊，佢唔肯聽我電話，我嗰陣揸緊車㗎，搞到我差啲撞車啊！佢成日驚一定會早走過我，但係其實世事嘅嘢邊度話得埋㗎？佢就用呢番説話打動咗我，所以而家我哋就好珍惜喺埋一齊嘅時間，每一日都會覺得好開心。就算將來邊個走先都好啦，我哋一齊嘅回憶都係開心嘅。身邊嘅人有病，屋企人當然有壓力啦。但係有邊啲人係唔會死嘅？如果佢當初拒絕唔肯同我喺埋一齊，我唔可以同你經歷呢一切，我諗我呢一世都會覺得好遺憾。所以有病唔好怕話俾身邊嘅人知道。如果唔係，佢哋完全冇心理準備，你就離開咗，到時佢哋唔只會傷心，仲會好後悔，冇好好珍惜同你最後相處嘅時間。咁你嘅離開就會變成佢哋永遠彌補唔到嘅遺憾。喂，吹水啊！喂，我攞張輪入嚟。梁聰，點解你會孭住一康上嚟嘅？個衰仔啊，話有啲重要嘢同你講喎。重要嘢？你揾咩啫？哇，好靚喎！自己整㗎？送俾你㗎。哎呀，送俾你啊！你又話你唔會俾壓力我，會俾時間我去考慮嘅。我送佢俾你，唔係想逼你，我想俾你知道，我一直都好努力練劍，爭取入圍。因為我想證明俾你睇，我可以自己照顧自己，唔會麻煩到其他人，我仲可以保護你。如果我入到圍嘅，你就要俾個機會我，俾我同你一齊。哇！邊度佢啊？俾我就應承佢咯。依家咁樣，你叫我點答你啊？你唔使依家答我㗎，我知你聽日放假，我希望你可以嚟睇我比賽，親眼見證。嗱，你諗開啦，冇嘢做㗎啦。喂，我諗上嚟咪借書啫，點知俾場咁正嘅戲我睇添嘛？喂康，勁啊！勁喎！黃家，Pat，阿里。喂，阿一康好似心不在焉咁咩？阿晶晶做唔嚟拍拍英去比賽啊？喂，楊聰，到底晶晶有冇話嚟㗎？隻腳生喺佢度，我點知啫？最後一分啊！最後一分啊！阿輝哥頭先話冇晒啤酒，不如就罰佢去買啦。呢個難忍㗎，淨係得佢一個人去，我陪你去啊。好啊。你哋又係嘅，細佬坐喺度同你哋玩㗎，咁蝦人都得嘅咩？阿媽，大家俾機會佢兩個啫，嗬。哎呀，得
啦，唔好嘈啦，唔好嘈啦，我哋一齊出發。喂！唔好淨係掛住拍拖嚇，你都翻嚟啊！咦？同一個牌子喎。心有靈犀啫。哇！嗱，你哋慢慢食啊，如果唔夠咧，我叫廚房再整啊嚇。夠啦，夠啦。哇！你成班暴龍嚟㗎！喂，唔好食晒啊，留翻啲俾我細佬同晶晶啊！你估我哋老咗，仲會唔會好似佢哋咁樣？你仲係推住我行街啦？如果我仲行得喐嘅話，你想去邊，我咪推到你去邊啦。喂，雞翼做歡迎走晒嘅。哇，可能特別好飲喎。有冇搞錯啊？咁冇公德心嘅？小心啊！你冇行，你唔好有事啊！開手的一片是某某出生，媽媽給寶寶奉上這一生。頭一吻，開端之後或晴或暗，怎麼走走像連續劇也欠缺安穩，或者羽毛雜我可抬頭欣賞到你，或者一轉臉便要失去你，或者轉折佔太多遺忘，怎擁抱你，或者勇敢偏已斷氣，情人們一呼